今次咧就第一次拍片，咁就希望大家唔好嫌棄啊。其實今日咧就想分享就係點樣咧拆門鎖。咁啊，今次就想將間屋咧就換晒 style 去啦。咁但係我知道其實我有好多女性嘅朋友咧，真係覺得聽到我識換門鎖就話哇好勁喎。其實真係好簡單。呢個牌子啊，喺美洲嚟講咧就比較普遍啦。咁我就選擇最好就換翻同一隻牌子呢個。咁啊，最重要就係一支乜嘢螺絲批啊！呢個係十字頭螺絲批啦。咁咧兩邊呢度咧就有個十字頭嘅螺絲。咁就嗱點樣開螺絲啊？可能啲男性會覺得啊好簡單啫，唔使講咯。反方向即係順時針咧，就係扭翻實佢嘅；逆時針咧就係解開佢。咁而家咧我就撳住呢一度，係啦，撳住呢一度，咁樣就解開佢啦。咁呢隻鎖咧就有兩邊落螺絲嘅。好，第一粒搞掂，咁之後咧就解埋第二粒啦。其實最好啦就用電鑽，咁但係咧我個電鑽收埋咗，咁就暫時唔用電鑽，咁就用咗螺絲批嚟鑽開佢啦。咁就係比較慢少少，咁但係都好過冇啦。OK。其實拍片嘅原因就係因為發現喺 YouTube 裏邊咧，真係冇乜廣東話嘅基本嘅嘢啦。咁 OK 嗱，螺絲就已經掹開咗啦。咁首先咧就掹開呢個門鎖，呢邊係冇螺絲嘅，咁啊掹開呢邊先啦。OK。再另外呢邊咧就有咩嘅，即係可能每個鎖就唔同啦。不過另外一邊咧就你要撳住呢度，咁然之後就一扯，咁咧成個掹開咗啦。咁啊其實頭先應該係嗰個要掹開嘅。OK，就咁就成個門鎖搞掂咗啦。噔噔，咁你想換埋呢一個嘅時候咧，咁都係好簡單啦。除咗呢兩粒螺絲佢。反咗手先，咁都係啦，同樣啦，都係逆時針方向扭翻粒螺絲出嚟啦。OK， 之後褪佢出嚟。咁有時咧，可能咧啲油咧油漆就會食住咗呢個嘢，咁可能要用少少力啦。OK，
叮叮，搞掂啦！咁一陣間就去換新嘅門鎖，希望你哋鍾意啊！拜拜。